短擇型女友講嘅就係容易成為對面就會想同我拍散拖，唔會同你結婚，甚至係水泡啊、過度啊。咁點樣先會被人揀做短擇型嘅女友？低框架感，即係佢冇邊界嘅，對方好易就可以入嚟佢身邊啦，一下埋嚟攬攬錫錫都得嘅。低框架，冇底線，低社交價值，佢社交圈好細，然後佢會為咗你唔去出邊所有人嘅聚會。但係呢個唔係就係我認知入面嘅戀愛腦嗎？戀愛腦同短擇型女友可以係共同存在嘅，但係佢哋唔係一樣嘅嘢。例如話我無限戀愛腦於你，咁但係我可能本人係一個好高價值嘅人，你都會想同我結婚㗎。咁仲好啦，我有戀愛腦又高價值，係啊。但係如果我有戀愛腦，我又冇價值，咁就係短擇型啦。一定會有短擇型男友，但係真係市面上嘅短擇型女友更加多咯。作為一個女性，我希望大家唔好成為短擇型女友，希望大家可以提升屬於自己嘅喺另一半心目中嘅價值。就係無論係戀愛腦啦，定係短擇型女友啦，佢哋都要有一樣嘢，就係先以自己為中心。我哋嘅生命係應該先為自己着想，先以自己開心為前提，再去為另一半。我覺得呢個先係一個啱嘅順序，而唔係一拍拖就屋企啊，所有嘢都已經拋諸腦後啦，個朋友都好似冇乜點理，跟住到之後出真係分手啦，佢哋就真係發現自己一無所有嘅時候，佢哋先嚟後悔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應該大家要重視嘅一樣嘢，就係要將個重心擺翻喺自己度。